Hello 大家，咁我今日會 show 俾你哋一啲好開心嘅嘢喎，有唔住啊大家。好，第一，我有一個 surprise， 記唔記得我哋上次拍咗一個牙咧？可能我今日拍嘅牙咧，不過我今日應該唔係，但係你哋估我會唔會係？你哋話係啊，係啊，我甩咗隻牙，呢度寫住Jago，yeah Jago，第二隻牙，記唔記得我哋以前咧咪甩咗第一隻牙嘅 Jago 第一隻牙，而家第二隻啦耶！好，1 2 3，嚟啦！我甩咗呢隻。咁呢隻咧係有啲血跡嘅，支嘅牙裏面，跟住有啲血跡嘅，不過唔緊要嘅，佢少啫，不過唔緊要嘅，佢啲血跡喺度，不過好似你我嘅手受傷啦，佢遲啲會好返嘅，今日少甩，我而家喐緊呢個啦，咁呢個而家4月24號，可能5月就會甩㗎啦呢隻。甩咗第一隻牙，咁大家 show 俾睇啦。好，咁呢隻牙我甩隻牙啦，咁大家你都好似睇唔清楚，其實係我甩隻牙嘅。我啲牙本身係好黃嘅，全部牙。不過我刷咗牙啦，咁咪就乾乾淨淨嘅，白雪雪好，我就係咁啦。我拍咁多啫，大家，拜拜。